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上一集咧，我哋有講到咧，奧運金牌江文蔚 Vivian 咧，就係靠一啲好特別嘅方法咧，令到自己咧加速韌帶嘅康復啊。今次咧，我哋就係續集嚟啊，講翻第一十字韌帶受傷嘅風險，我哋有咩方法好簡單咁可以測到咧？咁第二就係靜觀有冇科學嘅研究咧，係指出佢可以幫助十字韌帶手術之後康復啦。咁第三咧就係最緊要個 part 啦，就係江文蔚咧佢跟常林法師用嘅靜觀方法係點嘅咧？今日我都會話俾大家聽一個practice 呢個深呼吸靜觀嘅 practice 係點樣做嘅。喺影片開始之前，歡迎大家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好，首先咧，我哋就嚟睇下咧一個簡單嘅測試啊，跳躍落地測試。睇下咧一個正確或者係 balance 平衡嘅狀態咧係點嘅，同埋如果佢一個拗咗嘅狀態又係點嘅咧？咁咧就係透過咧呢一個測試，我哋就知道咧，如果佢係拗入咗同埋正常咧係有咩分別，同埋點樣會有一個受傷嘅風險。以下咧我就會做一個跳躍測試，就呈現出咧兩個動作嘅狀態咧，就俾大家睇下咧十字韌帶受傷嘅風險啊。一個咧就會睇翻髖膝踝關節咧嗰個直立嘅狀態，跟住一個咧就會呈現出一個咧拗嘅狀態嘅。好，第一個動作咧就留意住髖膝踝關節咯。第二個動作啦，就睇下佢係高風險因素嘅狀態。好，大家咧都睇咗咧自己嗰個跳躍狀態未呢？如果咧你係呈現咗好似頭先第二個動作咁，膝頭哥向內彎，個髖關節向內，尤其是個腳腕咧都係向內嘅話，冇錯，你係有機會受傷嘅。咁啊唔使擔心㗎，有好多嘅解決辦法。喺物理治療嘅角度咧，都有一啲健身或者係強化核心肌肉嘅方法可以幫到大家㗎。咁將來咧我都會為大家咧再做一條片咧去睇下點樣強化佢嘅。但係今日我哋嘅重點當然就係嚟到第二 part 啦。如果真係斷裂過，或者係你有任何嘅一啲運動醫學嘅傷害啊、受傷啊、整親啊、有痛啊，用呢個靜觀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手呢？咁我哋都見到咧有兩份好大嘅 systematic review 係系統性嘅研究，去睇得出咧原來呢啲嘅運動員啦、受傷嘅運動員咧，透過靜觀咧真係可以加速康復嘅喎。我哋而家咧嚟睇咧第一篇文章先。係啦，喺最近2024年咧，咁呢一份嘅研究啦，靜觀介入對運動傷害後心理適應的有效性和適應性呢個系統性文獻回顧入邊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啦。用嚴謹嘅測試啦，喺海量嘅文章入邊咧，夾埋6000份再去抽取咗咧6份嘅研究咧，就睇下呢個膝頭哥受傷風險或者其他嘅運動傷害啦嘅運動員咧，佢哋做呢個治療嘅時候，再加入咗靜觀咧，係對佢哋有啲咩嘅幫助嘅？喺入邊咧有5份嘅研究係講緊第一 decreased anxiety and depression， 即係話可以令到咧焦慮啦同埋抑鬱嘅風險啊，或者係唔舒服嘅感覺咧係可以降低啦。Increasing pain tolerance， 即係令到咧大家痛嘅忍受程度可以上升。第三咧就係嗰個叫 acceptance level， 喺運動心理學界或者係喺mental health 精神醫學上面咧，我哋經常係講呢個接受程度我咁多嘅訓練啊，我日日去操練都係為咗呢場比賽，但係我而家受傷喎，好唔開心喎，我能唔能夠咧完全接受咧？原來可以接受嘅程度可以提高嘅。仲有就係叫 psychological well-being， 即係心理學上面一個健康整體嘅程度
都可以大大提高嘅，透過靜觀。而其中呢一份咧就噔啊，2011年呢一份研究咧就係由 Mahoney 同埋 Harana 咧佢去做嘅研究，係真係針對咧十字韌帶斷裂嘅運動員嘅噃。呢一份嘅 study 咧就係追蹤咧十字韌帶斷裂受傷再加埋手術後康復咧嘅運動員。咁一般我哋都有講過咧，成個 rehab 係需要3個星期甚至乎6個星期啦。咁因此喺呢班運動員咧休息嘅時候咧，佢就再安排呢一個靜觀係8個星期嘅訓練。每一個靜觀嘅 session 大概係10分鐘。咁喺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內容咧係去做呢一個靜觀嘅，包括咧就叫做 Mindfulness for Stress 嘅一個 program 嘅。入邊呢啲內容我哋可以再睇得仔細少少啦。佢哋係有呢個叫 Taking a break and getting started 即係休息一下啦，就準備再重新出發啦。Feeling your body 感受你嘅身體。Enhancing your concentration 喺集中力嘅加強啊，呢個好吸引嘅。Calming your thinking， 有時我哋個腦咧好似咩猴子腦咁，成日諗好多嘢，我哋係將佢咧平復佢。Stretching your limits 呢個我哋嘅解釋咧就係去推進，將你個極限更加推進前一步。Accepting things as they are， 頭先我哋都講過啦。我而家受傷啦，天跌落嚟啦，好慘啦，我可唔可以咧全然咁接受呢一個事實，然後重新出發？咁呢啲咧 program 咧都係好針對咧運動員或者係好壓力好大嘅社會上面，其實我哋都係需要有嘅一啲特質嚟嘅。咁所以咧靜觀咧唔係我哋一般就係有嘅諗法，就坐喺度呼吸就算。其實中間咧仲有好多咧 counseling 一啲輔導學嘅內容咧，再加插入去嘅時候，令到佢哋做呢一個 mindfulness 靜觀嘅時候咧，得到咧最大嘅放鬆心情啦、接受嘅一個效果嘅。而2018咧 Mohammed 咧做嘅呢個研究咧，就係用國際上面咧一個好出名標準化嘅靜觀 program， 就叫 MBSR Mindfulness Based Stress Reduction Program 嘅。咁佢呢一個standardize 即係標準化咗嘅一個 program 咧，佢嘅研究咧就指出啦，可以 decrease pain perception， 即係令到痛嘅感知可以下降啦。亦都可以 increase pain tolerance 啦，即係增加對疼痛嘅忍耐度啦。仲有咧就係 positive emotions during rehabilitation， 即係話都係啦。當我哋咧做緊呢個康復1個月、2個月、3個月嘅時候我見到我啲隊友個個喺度練緊哇，準備比賽啦，個個都好犀利咁，但係自己咧都係可唔可以 maintain 維持住一個正向嘅 emotion？呢個都係喺呢個 program 入邊咧係睇到得嘅喎，係可以成功令到佢比較正面啲嘅。以下咧落嚟，我哋再睇多一份嘅研究。呢份研究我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因為係同物理治療嘅 program 有關嘅。咁呢一份咧就係以正念為基礎的介入與物理治療相結合，對腰椎手術後復原嘅有效性。咁呢一份嘅研究咧，佢係做咗一啲對照測試。對照測試即係意思咧就係呢一班腰痛嘅朋友，咁佢咧做完呢個腰嘅手術、背嘅手術之後咧，有一班人咧就係唔額外加埋靜觀嘅，咁一班人咧就係再加埋靜觀嘅，咁兩樣嘢一齊去比較嘅一個測試嚟嘅。原來咧痛咧唔止係喺個身體上面啦，好多時候咧都同呢個腦對呢個痛嘅感知如何咧係令到嗰個 program 咧 rehab 個進度係有影響。咁呢一個研究入邊咧都 quote 咗一個咧我好中意嘅一個 chart 啦，就係講緊如果你有痛你就有2條路行啦。一邊咧就係左邊呢條路就係哎呀，我有呢個痛咧，好大鑊天好似跌咗落嚟啦，我以後咧唔知點生活落去啦，我唔知個痛會唔會影響我餘下嘅運動員生涯或者會唔會餘下嘅生活咧都俾呢個痛影響咧？我哋叫做 catastrophizing，即係話
災難性的啊，災難性的。咁呢個痛係咪一個災難性的咧？咁佢行咗左邊呢條路咧，你一旦覺得佢係好負面嘅話咧，你就會點啊？你就會令到自己一個整體感知咧hyper 咗，即係會覺得哇，即係好少少嘢掂到你都會好緊張啊！少少嘢發生咧，你都會好唔開心啊咁樣，咁會 hyper vigilance 啊。跟住 fear of pain 啦，就係因為呢個痛咧，我唔敢做呢樣，唔敢做嗰樣啊，好擔心啊咁樣。咁一路咧都係 loop 住呢啲嘅諗法咧，就只會令到咩？只會令到 physical activity 下降，即係話你嘅生活咧，其他嘅活動咧都會減少咗啦，少咗見朋友啦，少咗去參與一啲 social 嘅活動啦，而從而令到個 mood 心情亦都會唔好啦，亦都會令到自己咧係更加被動。咁呢個咧就係左邊呢條路，但係如果另一邊廂，我選擇咧唔緊要 ，pain is part of life，即係話講緊咧痛咧係必然存在嘅，每個人都會有試過呢個經歷㗎，甚至乎我哋成日都舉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你睇下環法世界賽，呢個環法單車賽入邊咧100年嘅歷史，有幾多個咧冠軍嘅運動員咧係炒過車然後斷過骨嘅咧？唔係一般齋炒車喎，係啲鎖骨係斷裂喎，好多都有嘅。甚至乎佢未斷裂嘅時候，佢唔能夠成為王者嘅，但係一斷裂完之後咧，佢就成為黃衫，成為咧全世界焦點啦。咁佢哋都會覺得唔緊要 ，pain is part of the game。如果向住呢個角度去進發嘅話咧，佢就會去 active 去 cope，令到自己咧係完全地接受啦，然後重新出發嘅。因此咧喺設計咧呢一個 study 嘅時候咧，就研究人員咧就將呢一班做完手術嘅人咧就分成兩組啦。咁一組咧就係除咗正常嘅 rehab 嘅 program 之外咧，就再加插咗咧呢一啲嘅 pain education 嘅部分啦，係 before surgery， 即係佢喺手術之前咧已經開始啟動咗啦。咁跟住咧去到做完手術嘅時候咧，頭30日。就做咗一啲mindfulness 啦、education 嘅 program 啦，跟住去到60日，甚至乎180日咧，都一路追蹤住佢，叫佢咧每日都去做一啲靜觀嘅訓練。好啦，而家咧就係我最緊張嘅時刻，因為我想睇下佢個 program 入邊有啲咩原來咧就係夾咗呢個 resistance training， 即係話阻力訓練再配合咧幾種靜觀嘅方法包括我哋叫做咧。body scan 身體掃描啦，坐禪啦，即係坐喺度做嘅一啲靜觀啦，立禪行禪，即係話我哋行嘅時候點樣做呢個 meditation 啦，甚至乎咧 savoring 咯，即係話咧飲食禪食住嘢都可以咧做呢個靜觀將呢啲 program 咧全部加插晒喺入邊，除咗做我哋最緊要嘅阻力訓練強化啲腰背之外咧，就再配合埋呢一啲靜功，正就係動功再加靜功咧，雙方面嘅配合咧，就希望幫到呢班人咧更加快咁樣可以康復得到啦。咁呢個研究咧，原來仲係 ongoing 緊啦，因為佢都係2023年先開始咁，所以咧嚟緊應該會一路出緊啲研究報告噶啦。咁我都好期待。咁當佢呢個研究報告出咗咧，希望都會出翻一個片咧，同大家去跟進下。咁翻嚟咯，Vivian 江文慧啦，咁好犀利啦，佢已經翻咗嚟香港嘞噃。咁我哋都知道佢嗰啲周邊嘅新聞就係哇，佢真係文又得，武又得。咁佢本身咧即係攻讀緊呢個中大嘅法律博士啦。咁我哋見到佢有一個好大愛嘅心，因為佢話咧將來咧希望可以進入聯合國工作咧，就為呢個世界和平出一分力通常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咩寄望，就係我希望咧世界和平咁咧就好多人都係希望就句號。咁但係咧話喺Vivian 咧真係好大愛，佢已經諗緊一個方向同埋有冇一份工係佢可以幫到手。咁呢個樣嘢好犀利。咁而另一邊廂咧，我哋都知道就係賽馬會嘅基金啦。咁佢好 support 運動員啦。咁大家都聽到咧，佢得到呢一個金牌之後係會得到咩600萬。咁而佢亦都喺傳媒嘅採訪上面咧話咧，佢會將呢個600萬咧，佢會係捐出嚟啦，成立一個基金啦，希望可以幫得到更加多嘅人。哇！真係
冇咩考慮咯。你見佢一攞完個獎，佢已經係去做呢個諗法，即係唔會話左思右想係要點樣度，佢已經即刻去。所以你見得到咧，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純真同埋赤子之心嘅人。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好特別啦。即係當呢一個劍擊呢件事咧係咁fierce，即係我哋講緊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啊，好大嘅能量啊，好大嘅精神啊，好剛猛去做嘅一個運動，但係佢係一個咁純真赤子之心，係形成一個咧好大嘅 contrast。以下咧就嚟到咧今集最緊要嘅部分啦，就係 Vivian 嘅秘密啊！咁原來佢就係跟常林法師啦，早晚咧都有做呢個深呼吸嘅 mindfulness 喎。佢係已經係從不間斷地做緊啦。佢亦都係有講過咧，係透過呢個靜觀咧，可以令到佢咧劍尖都定啲，吉人都吉得準啲啊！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靜觀，因為我都有跟常林法師咧學過佢嘅深呼吸嘅喎。咁我哋一齊咧去做下一啲 practical 先。根據深呼吸團隊嘅方法咧，我哋就有3個部分要做好嘅噃。第一就係調身，即係身體嘅身；第二就係調心，係自己個心神；第三就係調息，就係你嘅呼吸啦。咁以下咧，我會用一段文字幫大家手咧做好呢一個身心息3個狀態嘅。首先，大家如果有戴眼鏡嘅，你可以先將佢放低，然後將雙手放喺大髀，腰背挺直，下巴後收，深呼吸3次。留意將肩膊盡量放輕鬆，手腳完全放輕鬆，然後將你嘅注意力放喺額頭前面同眉心一帶嘅位置，唔使用力嘅。如果你覺得你嘅眉心好重，就可以將個專注力放喺額前一隻手掌位嘅位置。喺呢一個空間入邊，你保持微笑，放輕鬆。當你額前嘅位置穩定咗嘅時候，你就可以偷偷將注意力放喺自己嘅呼吸上面。吸氣肚脹，呼氣肚收，吸氣脹，呼氣收。而家再將注意力放返喺眉心同埋額前一帶嘅位置。如果你發覺自己嘅思緒走咗去諗其他嘢，你可以輕輕將你嘅注意力放返喺眉心同埋額前一帶，唔需要做任何嘅批判。呢啲思緒就好似路人甲咁，你唔理佢，佢自然就會消失。
繼續將自己放到好輕鬆。喺10秒之後，我哋可以慢慢睜開你嘅眼睛。好，你可以輕輕咁睜開你眼睛。而家將呢一個放鬆嘅感覺，可以再停留多一陣。我諗咧，頭先大家都感覺到咧，好輕鬆、好自在、好舒服嘅狀態啦。咁啊，常林法師咧同埋 Vivian 江文慧小姐咧都係有講過，佢係早晚咧都會做呢個練習嘅噃。咁儘管你係做5分鐘、10分鐘、15分鐘，咁啊最緊要咧呢一點就係寧可短不可斷啊！每日做少少。最少咧成多咧就成為一個好好嘅習慣，亦都係得到最好嘅靜觀嘅得益。而亦都有一個重點咧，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嘅，就係常立法師咧多次提及我哋咧做呢個靜觀嘅時候咧，唔係要非常專注，絕對唔係要非常專注，只需要係覺察。呢個例子就係當我哋咧做呢一個靜觀嘅時候。個腦好多時候係會漂浮咗去諗好多其他嘢，呢樣嘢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唔係目標咧，令到自己係釘死一隻蚊咁專注。我哋嘅目標咧係只需要知道原來我個思緒咧去咗其他地方喎，咁我哋就翻嚟，原來係個蚊咬好痕喎，我哋知道佢好痕就 OK 㗎啦。然後我哋翻去咧，我哋嗰個覺察同埋呼吸，或者係我哋額前微伸嘅一帶，係絕對咧係唔需要咧逼自己咧係做好嗰個所謂咧好專注嗰個狀態嘅。所以咧覺察就係重點啦。另一樣咧就係我哋千祈唔好咧瞓着咗，因為咧瞓着咗嘅休息咧就唔等於我哋做呢個靜觀嘅。我哋希望係得到一個好放輕鬆嘅狀態，而唔係全然嘅瞓覺休息。今集咧就做咗一個介紹俾大家知先。咁嚟緊咧，我都會有幾條片咧，都係講下呢個叫 guided meditation， 希望大家咧可以係引導式去做呢個練習嘅。咁當然啦，我哋都可以咧去 download 一個免費嘅 Apps 程式，就係深呼吸。嗰個深咧就係我哋嗰個 heart 個心啊。咁停一停，深呼吸就係由常林法師同埋呢個深呼吸嘅基金咧，佢哋一齊去做嘅一個 Apps 係免費㗎，入邊亦都有常林法師嘅引導啦，亦都有一啲唔同嘅音樂聲音，咁等大家咧可以得到咧唔同嘅啟發同埋唔同嘅方法咧，幫大家做到呢一個靜觀嘅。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去 download 佢，然後咧可以去學習呢一個 Vivian 的秘密。如果大家咧對於靜觀禪修或者係佢嘅科學研究有任何嘅問題，歡迎大家都可以留言俾我嘅。下集見，拜拜。